點樣用呼吸同埋步態嘅概念去改善力量訓練呢？咁近年嚟咧，健身上會好多人咧講一啲叫做呼吸啊，同埋講一啲步態嘅概念。咁呢啲概念其實喺邊度嚟咧？好多時其實係一個叫做 PRI 嘅 rehab system 啦。咁如果你有留意 Colin Harris 啦、Bill Hartman 啦、Seth Godin，其實咧呢啲好叻嘅人咧，都係嚟自於一個叫做 PRI system，佢都係跟 PRI 去學嘅。咁大家要記住啊，PRI 其實佢係一個叫做 rehab system 啦，佢唔係一個 training system 嚟嘅。咁所以咧，基本上佢唔可以100% apply 晒落我哋嘅重量訓練度。咁有啲健身教練咧，佢會覺得哦，呢啲呼吸又或者步態嘅概念其實係呃人啊，係冇用嘅。咁有啲人就會好迷啦，好信啦。咁而我嘅睇法係點樣咧？基本上我自己會覺得就係我想攞一啲我覺得有用嘅嘢走咯，咁佢唔會係100% 冇用嘅，冇一個 system 係100% 廢嘅，又或者100% 係啱晒咁樣嘅。咁基本上個重點就係我哋攞到啲重要嘅嘢走，或者幫到我哋嘅嘢走，其實已經好足夠啦。咁基本上係啦，就係咁樣啦。咁之後咧，我會拆解一下就係究竟呢個 PRI 嘅 system 呢個呼吸步態嘅概念點樣去幫到我哋嘅 weight training。係啦，咁咧過去好多健身教練會教人就係挺胸收腹啦。咁呢個 cue 我覺得冇錯嘅，係啦，冇一個 position 係有錯嘅。咁挺胸收腹即係好 extension 啦，即係拗腰咁樣 arch back 咁樣啦。咁好多人咧，好多健身教練咧會覺得呢個 position 係最穩陣嘅。哦，挺胸sorry，深蹲嘅時候挺胸，OK，bench press 嘅時候挺胸，overhead press 嘅時候挺胸。咁咧，當你教得多人嘅時候，其實咧基本上你會發覺呢個 cues 咧唔適合所有人，或者呢個 position 咧唔適合所有人去做重量訓練嘅。特別係你想有多啲 range of motion 嘅時候，係啦。咁基本上咧，有啲人咧譬如好 extend 咁樣去做深蹲啦，基本上佢哋會好容易有一個 butt wing 嘅狀況啦，因為個 hip 唔夠 range 啦，佢就會揾個上面去借，即係揾個 lower back 去借，咁佢個 lower back 就會彎咗咁樣啦。落到最低嘅時候，咁第二點就係有啲人咧，譬如叫做要舉高手嘅動作，譬如推膊嗰啲啦，當你咬腰嘅時候咧，你會 feel 到咧，其實咧舉唔起隻手嘅。但係當你沉低少少個 rip 去翻個 step position 嘅時候咧，你會 feel 到咧容易啲舉起隻手咁樣嘅。咁點解呢個 step position 會比較好少少咧？就係因為佢會將我哋個身體由一個叫做 extension base 嘅位置啦，shift 翻向後。咁當我哋喺呢個 extension base 嘅位嘅時候，基本上我哋嘅身體啊，基本上係冇乜空間去走嘅。咁但係如果當我哋嘅身體咧可以有能力 shift 翻向後嘅時候咧，我哋嘅身體就會多啲空間去走動、去喐動、去旋轉咁樣啦。係啦，咁基本上咧 step position 再講一次就係可能將我哋嘅胸囊係啦放喺個盤骨上面咁樣，即係我哋唔會咁樣嘅。基本上個肋骨會喺度啦，個 pelvis 會喺度咁樣，好直嘅個人係啦，類似就係咁樣啦。呢個就係 step position 啦，亦其實我哋成日講嘅 neutral spine 中立位嗰啲位置啦。咁做得多嘅時候，或者你去翻呢個 position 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其實你個深蹲會多咗 range of motion 嘅，又或者你個 overhead mobility 咧會好咗好多咁樣嘅。好，咁第二點就係一個 grounded 嘅概念啦。咁呢個概念其實咧，我係喺 Dr. Pat Davidson 度聽翻嚟嘅。咁可以分享下，就係基本上我冇讀過 PRI 嘅任何嘅課程嘅。咁基本上我嘅 PRI 嘅概念嘅知識其實係 learn from Pat Davidson 啦、Angus Bradley 啦同埋 Jamie Smith 嘅，係啦。咁呢三個嘅 mentor 去教我，或者我去睇佢哋嘅 material 去學翻嚟嘅。好，咁講翻個 grounded 嘅概念啦。咁好多人咧會以為就係當個 client 或者當自己做得唔好個動作嘅時候，就減重就可以解決到任何事。咁某程度上的而且確係可以嘅，減重係可以幫到好多手嘅。但係有時咧唔關個重量事，而係我哋嘅空間感比較差少少，我哋個身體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咁所以導致我哋做得個 form 好 shit 好衰咁樣。係啦，咁如果呢個狀況你應該點樣解決咧？用翻啱啱個概念係啦，grounded，即係我哋個身體有幾多個 touching point 啦，我哋個環境究竟係點樣啦？係啦，咁 high grounded 就係多啲 touching point 啦，即係譬如你瞓喺地下就係 high grounded，譬如你企喺度做 barbell squat 咁樣就係一個叫做low grounded 嘅動作咁樣啦。唔知大家明唔明？咁俾多個例子就係，譬如你做 barbell squat 係啦，你 feel 到好搖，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咁樣嘅。
係啦。咁其實你可以轉做 leg press 啦，又或者轉做 head squat。咁點解呢個動作會簡單啲教你一個教識你點樣做一個 squat pattern 咧？其實就係因為多啲 touching point 啊，個身體會知道自己點樣去運作啊，或者更加容易知道自己做啲乜嘢咁樣嚇。咁再俾多個例子大家就係，當有個客可能唔知點樣去挺胸收腹轉去一個post-tilt 即係盤骨後傾嘅位啦。咁基本上咧，與其企喺度教佢做，或者拎住重量喺度教佢做咧，其實我哋可以將佢瞓落地下。將佢瞓落地下嘅時候咧，基本上冇咗 gravity 啦，簡單啲啦，即係冇重量啦，佢唔需要應付任何重量啦。第二點就係個身體多啲感應，即係你成個身掂晒地下嘅時候咧，基本上佢會更加容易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或者點樣去運作咁樣，係啦。呢個就係 grounding 嘅概念啦。咁有時我哋可能俾唔到咁多 cues 嘅，即係 cues 條友都唔明嘅，咁基本上我哋就可以用呢個 grounding 嘅概念去代替呢個 verbal cues，係啦，類似就係咁嘅概念啦。好，咁第三點就係關於一個腳踝同埋膝頭哥嘅開放態度啦。咁係咩意思咧？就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以前咧啲人就話膝頭哥向內夾一定唔好 knee foul 嘅，膝頭哥一定 PK 一定會受傷噶啦。咁但係現實上係唔係咁咧？係唔係真係膝頭哥向外就等於好，膝頭哥向內就等於唔好咧？咁 PRI 並唔係咁講嘅，係啦。咁 PRI 係講啲乜嘢咧？就係話其實某程度上，膝頭哥向內夾係一種自然現象，係一種發力嘅自然現象。咁佢區分咗有少少 motion 咧係代表發力啦，有少少 motion 係代表叫做受力咁樣啦。咁而發力嘅就係internal rotation 啦、extension 啦、內收 abduction 啦、pronation 啦、dorsiflexion 啦，係啦。咁當我哋深蹲上嚟嘅時候，我哋某程度上需要有少少 pronation 啦，同埋 internal rotation 嘅。咁當我哋 produce 越嚟越多 force 嘅時候，我哋膝頭哥就會有少少向內夾嘅情況啦。好，咁幾時 OK 幾時唔 OK 咧？我哋就睇下個腳掌。基本上咧，我哋一定確保自己就係成隻腳掌踩實發力平均啦。咁當我哋膝頭哥向內嘅時候，基本上我哋就唔需要驚。但係如果我哋個膝頭哥向內夾嘅時候，我哋個腳掌咧又離開，即係外側嗰度又離開咗嘅話，咁就會有呢個受傷嘅風險啦。係啦，咁喺我角度就係，只要你 make sure 你自己係 full foot pressure 嘅話，基本上你係唔需要怕呢個膝頭哥內夾咁樣內扣咁樣嘅。咁第四個概念就係一個 hip shifting 嘅概念啦。咁呢個hip shifting 嘅概念究竟係啲乜嘢咧？係啦，咁我唔係話髖內旋一定唔夠，髖內旋一定會受傷嗰啲啦。但係點樣去改善呢個髖內旋咧？其實咧好多時我哋唔係靠拉筋，而係靠做多少少叫做引發呢個髖內旋嘅 movement 咁樣啦。咁而 split squat 做得啱嘅話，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方法，一個動作去改善髖內旋嘅。咁下次做 split squat 嘅時候，嘗試咧將你嘅重心 shift 去你隻前腳嗰邊，係啦，嘗試咧將你個鼻哥啦、膝頭哥啦、大拇指啦成一直線，即係類似係本身直晒噶嘛，嘗試 shift 少少你個盤骨向你嘅前腳嗰邊，咁你就 feel 到咧膝頭哥會向咗內啦，係啦，跟住咧你個鼻哥啦、大拇指啦同埋個膝頭哥咧就會成一直線咁樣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講嘅 frontal plane 嘅 stack 啦。咁喺呢個位置咧，基本上咧我哋會練晒三個平面嘅，即係上前啦、橫啦、rotation 嗰個我哋都會練埋咁樣嘅。咁基本上咧，當你喺呢個平面度，或者當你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基本上你呢個 hip internal rotation 就會有所改善啦。係啦，不論你係抬高隻前腳、後腳，又或者平腳咁樣，咁基本上咧一啲呼吸啦、一啲步態啦，同埋一啲叫做空間感嘅概念啦、一啲轉移重心嘅概念啦，佢會間接性幫到我哋點樣去安排一個健身訓練，同埋俾我哋知道點樣有一個好嘅 training 係啦，唔再係傳統，因為好多時咧，我會發現就係傳統嘅健身教練解釋唔到某啲概念俾我聽，就好似我膝內扣究竟係咩原意啊？究竟咩意思啊？咁點解有啲人可能減極重都係做唔到front squat 啊，或者 back squat 啊咁樣係啦？呢啲咧以前嘅教練咧解釋唔到俾我聽嘅嘢，但係當我理解咗 PRI 或者接觸咗呢個 system 之後咧，我學到嘅知識嚟嘅。咁基本上咧，我哋都係嗰句啦，唔需要100% follow 晒佢所有嘅知識啊，所有嘅 concept 咁樣。我哋只要抽翻啲有用嘅嘢
出嚟，我哋自己擺落自己度啦，又或者擺落客人度，基本上就 OK 噶啦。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 啦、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啦。咁如果你對我1對1嘅線上又或者線下訓練有興趣嘅話，歡迎 DM 查詢嘅，歡迎 IG DM 查詢我啦，又或者就係填寫下面嗰個 Google Form 啦。咁我收到嘅時候，我會盡快回覆嘅。係啦，就係咁樣，再見。